Hello， 大家好啊，莎姐啊，咁头先咧就睇到一个好好笑嘅嘢，好短嘅啫，今次就同大家笑下就好笑。咁咧今日咧就应该系嗰几只嘢啦，即系都唔系嗰几只系嘢，系嗰几十只嘢啦，就初次提堂啦，民主派初选嗰个50几家嗰个啦，初选提堂啦。庭外面咧就有人拉横额促释放政治犯，即系呢啲系唔系猪队友啊？即系你话佢系政治犯啊？你知唔知反系乜嘢啊？你唔系叫佢释放市民啊，系释放政治人啊，你系释放政治犯啊！你已经话俾大家知佢已经犯咗嘢啦，系咪好白痴啊？即系呢班低能人咧，即系有时我唔知啲猪队友系点样嚟嘅。哇，好彩佢唔系我队友咋，大佬。唔係咧，莎姐真係冚頭埋牆有呢啲咁嘅豬隊友，即係呢啲咁白痴咧，你血都嘔，唔好話幾啖啊，係幾桶嘅幾桶咁嘔啊！你寫明係政治犯啊，釋放所有政治犯啊，即係話你都承認佢哋有犯事啦，你承認佢哋係犯啦，咁點釋放啊？你都知道佢係政治犯喎，咁即係話你知道佢犯咗國安啦。咁点释放啊？即系呢啲系咪猪队友啊？呢啲就摆明都唔知系边度嚟嘅猪队友。即系如果系你系想咩嘅，你就咪话释放咩无辜市民咯，系嘛？你正常系写呢啲啊嘛？即系边是有人咁白痴？所以大家笑完开心下就算啦。今日话有二百。人到场啊，声援啊，即系嗰200万人呢？喂，少嗰200万人死剩，即系咩？即系嗰200万人 cut 咗个万字嘛，就得翻200人啦、啊。黐线，冇玩啊！真系老老实实，即系呢啲猪队友呢，其实你真系好难怪点解其实一个国安法。咁快就冚低佢呢，就因為有呢啲咁嘅豬隊友。點解喺其他地方啦，佢哋啲顏色革命玩得咁成功呢？即係至少冇啲豬隊友咯，冇咁多豬隊友咯嚇。咁而香港點解佢哋呢啲所謂顏色革命玩得起？就因為香港人豬咯，真係嗰只豬嘅豬咯嚇。咁所以就好容易被洗腦。睇多幾個報紙，當個個傳媒都係咁講嘅時候，佢哋就信。即係包括我家姐啦嚇，即係信有一個人中就要成棟強檢，就話擾民。即係人哋話擾民，佢又話擾民。咁你要諗下，真係，如果你有嗰個一個人中，你點知係擴散咗未呢？你點知？佢系咪有其他中咗而冇病徵呢？你冇辦法過，因為香港冇做全民檢測，你唯有咁做。你擾唔擾民，你都要為咗保障生命安全啦，係咪先？咁當然有更好方法嘅，不過我哋政府唔做，咁咪冇辦法啦。咁所以我成日都覺得，當香港嗰啲人咁低智嘅時候，人哋講乜就信乜嘅時候，咪變成咗咁咯。即係黃色區議員咁，只要你唔係建制派，唔係工聯會，唔係乜嘢，佢就會選，咪選咗陳子維呢啲咯。即係你陳子維還好嘅嚇，佢雖則乜都唔乜春都唔識做，但佢都不停咁為我哋帶嚟笑彈嘅嚇。咁呢個比起其他啲黃人嘅。咩李文浩啊、藍思雨、久不得內進嗰啲黃人區議員咧，阿陳子維咧，阿子維 BB 係最好嘅，因為佢起碼帶嚟歡笑俾我哋嚇，亦都冇話特別去破壞咗佢哋嗰區咁樣。但係佢嗰啲笑話真係好好笑，你真係睇到低智未算低，當佢有一段片大家應該睇過嘅，當佢喺度質疑警察報俾其他人知，話佢舉報嘅時候，佢講咗一大輪嘢，跟住嗰個主席都頂佢唔住，
佢話啊，紫薇夠啦啊，你而家個問題咧就係話啊，警方會唔會公開嗰個你報案俾其他人知道？即係都要嗰個主席幫佢兜，然後先至可以知道成個佢想表達嘅嘢。咁當然啊，警方啊更加好笑啦。你下下做直播，係人都知道你係你篤噶啦。如果你唔想俾人知嘅，咁你就考慮一下唔好做直播啦嚇。即係我喺度笑，不過算啦。香港咁低智嘅時候就冇辦法，因為我哋從來都冇教過我哋嘅新生代啦。我哋從來都冇教過啲年輕人點樣去用腦啦，淨係不停咁叫佢讀書讀書讀書。呢個就係我哋做嘅業啦嚇。咁傻姐有陣時都好慶幸嘅，即係其實我成日都話世界就兩面嘅嚇，世界就真係有兩面嘅。即係我見有啲人咧唔需要用腦嚇，但係咧就因為佢屋企好幸福，乜都幫佢做好曬，佢唔需要用腦，佢就即係飯來張口。咁呢啲係幸福嚟嘅嚇，呢啲某程度上都係幸福嚟嘅。只是他不能夠獨立，如果他沒有遇到任何問題 就一生平穩了。那傻姐就被逼的，傻姐這些就不幸的，因為正常人家在應該依靠父母的年紀的時候，傻姐父母是並不可靠的，大家知道。當大家在童真地玩遊戲的時候，傻姐就因為錄親隻手，就每天都要跟啲傷口啊、腫啊、做運動啊，去搏鬥，咁所以變咗我六歲開始就好成熟噶啦嚇，乜都要靠自己，好成熟，因為已經父母唔可信。咁你問好唔好咧？有辣有唔辣咯嚇。而家面對任何風浪，咁咪好容易處之泰然咯。但係唔好嘅就係其實我一直都冇童真咯。嚇，唔知咩叫做開心，即係唔係話唔知咩叫開心，係唔知乜嘢係叫愛咯嚇。咁所以樣樣靠自己啦，冇你即係因為太叻嘅時候，呢個世界就係當人哋覺得你太叻嘅時候，你搞得掂嘅時候，就唔會有人主動去伸出援手嘅。呢個亦都係不幸嘅嚇。咁所以香港而家就處於前者啦。好幸福，之前好幸福，乜都唔需要理，大家煮到飯嚟食。不幸嘅就係經唔起任何風浪咯。希望經過今次之後，大家開始多啲教育身邊嘅人去諗嘢啦嚇。咁今次就講到呢度，好啦，拜拜。